佢係咁噶啦，佢嘅性格就係咁噶啦。點解佢要係咁啫？咁佢係咁噶嘛，大佬3歲都定80咯，呢啲同佢家庭有關嘅。咁人哋個話點解數你係咁嘅啫？你正常，你係一個成年人，佢係一個成年人。嗰時啊，我問佢啊，佢就係話我喺張床度彈起身，佢就話佢話我咩啊？我先走嘅。佢話係咁嘅，你聽日你就翻去瞓啦。咁因為我講咗句，我話有乜用啫？喺呢度瞓同我屋企張床，我屋企張床有電氈啊，仲暖過呢度啦。佢話咁係咁，你就翻去瞓啦。我話好啊，咁咯。呢啲都係鬥下氣嘅啫，日常生活幾有情趣啊！如果你唔調節心態，呢啲嚟做情趣冇用啊！數你唔調節心態，你行落去嘅。因為你聽阿小婉話齋，你調節心態先。點會行唔落去嘅啫？佢真係揾到好多錢之後，佢行唔落去啦，或者有大筆家產喺度連住，都話俾你知。咁佢咪頂心頂肺咯？喂，佢同你有啲似嘅，得閒食個夠心丹咁樣，即係麻雞飯啊！我唔會同佢行唔落去噶，我點我都要黐住佢噶，我點會行唔落去啊？咁咪啱咯，咁所以其實你喺度晒緊幸福啫，你多啲讚下人哋啦，好心你啊！好鬼辛苦嘅男人出邊做嘢都，我讚佢咪就係佢對住邊個都好似殺熟咁咯。我都讚佢啊！對住我就好高嘅傻嘅，你華哥你都戇居居嘅拉人哋講大道理，你只係小婉話齋，心情唔好啫。我知小婉話齋，你咪多啲讚下佢咯。佢自己知噶，佢自己知噶，華哥好心你啦。你仲要話你知唔知啊？飲嗰啲咁嘅小圓嗰啲多肽，我真係買咗好多翻屋企嘅。咩肽啊？嗰啲膠原蛋白嗰啲，飲到佢頭先燉到。佢話呢啲不如唔係話唔飲，飲啲貴啲靚少少嘅啦。呢啲咩貨嚟㗎？咁我成日睇你直播㗎嘛。我話啦，呢啲貨咪佢啦，嗱佢嗰啲貨啊。我話佢靚唔靚啊？嗱，佢就飲到咁㗎啦。佢咪唔出聲。肯定話我唔係一個死佬。佢嗌我死開又，我懟個手機俾佢睇下，佢懵啊，我話死開啊咁咯。肯定話你都仲靚過佢，你仲飲作死你啊咁樣。喂，今日中午阿小婉去到嗰間阿膠廠啊，好易嚟，阿蘇都可以買翻啲嘅數。阿膠廠唔使特登嘅，我係做宣傳嘅啫，同馬索完嘅啫，唔使特登買嘢嘅，真係嘅。我知係啊，但係我就咁啱同阿蘇傾起偈啫，你反正同阿蘇都吹開。唔使嘅，真係我嗰間咧，我唔中意咁樣嘅華哥，我只係話俾你哋知，我只係做索完嘅啫，唔係去特登去話，我一定要買呢個嘢。我係想話俾阿蘇聽啫，叫佢多啲去即係氹下自己咪得咯，咪開心咯，我睇下冇所謂啦。出邊睇。你瞓下覺先啦，喂，你瞓下覺先啦，喂，師傅你瞓下覺先啦。唔使你華哥，我自己中意乜嘢我自己知噶，華哥係咪先啊？我知道你係對我好，但係我自己需要啲乜嘢噶，華哥我真係。我而家仲有一個問題，其實你話經濟上咧，錢銀上冇咩問題，但係我個人咧就即係好知慳識儉嗰啲啊，比較慳嗰啲。你要我自己攞啲錢出嚟去點樣 FIFA 點樣壓點樣飲，我唔會喎，我咪又唔捨得喎。要着件衫先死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睇蝕晒俾人睇。搞掂晒。佢係咁嘅技能啊，真係配個火嚟啫。問題係點啊？佛山我唔知道有冇落雨喎，我冇去佛山喎。你老公都唔中意喺呢度聽啊，話我聽啲八卦，你冇辦法㗎，我哋天生就係八卦㗎，係咪先啊？其實唔係，係我哋天生就中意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，係咪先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點提高下情商啊？啱唔啱啊？點提高情商啊？你睇下呢個姐姐仔幾高情商，你睇下，你睇下。我高乜鬼啊？我真係唔高㗎，我高情商咧就咁凍都走啦。咁凍都走係因為你一下子調節唔過嚟啲情緒，你整多幾次啦，你就唔會㗎啦。聽多幾個故事啊，嗰啲人跌咗落嚟有乜位咧？然之後隻腳趴唔到後悔嘅時候，如果我走出去冷鳩實親我自己咧，我下次咧我就會買張好靚嘅牆喺隔離，然之後整埋個暖爐啊，整埋啲嗰啲海馬啊、長墊啊、夢直絲，然之後咧一嗌咧我就搬過隔離，聽唔聽得到啊？